Hello 各位，哇，真係好耐冇拍片啦，冇錯，今日我就係要教大家點樣喺呢個 Broadwood 裏面度掛機。你睇下我呢度啲錢有幾多？有9億多啊，差唔多。咁好啦，呢個絕對唔會係外掛翻嚟嘅。咁我就教大家點樣喺呢個 Broadwood 裏面度掛機啦。首先，你嘅點數一定要係果實點數嘅。點解呢？因為我哋係需要呢個地震果實嚟幫我哋掛機啊！地震果實佢個 V 技好鬼死屈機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傳送過去呢個鬼城堡嗰度先啦。傳送到去鬼城堡之後，我哋拎出我哋嘅地震果實。好啦，喺呢個時候我就教大家下載一個 Apps 先。咁好啦，首先我哋就打開我哋 Google 先啦，然之後我哋就要打出呢個 EINY，然之後 TASK，冇錯，呢個就係我哋需要下載嘅東西啊！呢個就係自動播放連接器，呢個 download 呢個就係連結，我會放喺下面嘅。咁好啦，下載完之後呢，會得出係有咁嘅樣嘅，呢個樣呢，就係自動播放連接器嚿嘢啦。好啦，我哋翻返去 Roblox 裏面啦，翻返去 Roblox 之後，我哋就撳呢個試巴拿，之後試巴拿之後呢，我哋需要撳呢個 A 呢個尾3呢嚿嘢，然之後我哋再要撳呢個唔知乜鬼嘢啦，然之後呢個就係自動幫你無限播放嘅嘢啦。呢個撳咗之後呢，你撳翻 Roblox 裏面呢，呢嚿嘢都唔會消失嘅，係最幾好咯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需要去呢個鬼堡入面啊，我哋入到去之後呢，就要落去下層，落去下層嗰度之後呢，上面呢度有條柱嘅，門口隔離呢度有條柱，我哋就要上呢條柱上面，最上面呢度，咁樣啲小怪就會打你唔到噶啦。同埋我哋嘅配置需要用呢個明哥眼鏡啊，因為呢個明哥眼鏡呢係會增加你攻擊傷害，同埋會減你嘅 CD 技能啊。如果你冇嘅話，就去二海嗰度拆翻個明哥眼鏡翻嚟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教你哋點樣用呢個自動播放連接器啦。好啦，咁首先呢，我哋係要撳呢個自動播放連接器，見唔見到呢度有個藍色呢嚿嘢？撳呢嚿嘢之後，撳咗一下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即刻撳我哋嘅地震 V 技啊！好啊，睇下開個技能識先，然之後撳完之後即刻撳呢個地震 V 技。好啊，係瘋狂撳啊，唔好停，唔好俾佢停，大概10秒左右之後，我哋再熄翻呢嚿嘢。我食翻呢嚿嘢之後呢，我哋再撳綠色呢嚿嘢，replay 啊，replay之後呢，佢就會開始自動我哋嘅自動打啦。我而家就唔撳有鍵盤同埋滑鼠啦，就等佢自動掛機啦。好啦。好啦，我哋掛完機啦，大概打咗11、20次左右，啲怪就已經全部死晒啦。當然骷髏骨頭嗰邊呢就打唔到啦，就係呢一區上面就打到。然之後我哋熄翻嘅時候呢，就撳翻呢個藍色呢嚿掣啦，咁樣就可以熄到噶啦。同埋如果你可以唔想用滑鼠就咁熄嘅話，你可以喺呢個 setting 呢個士巴拿嗰度撳翻。撳呢個箭嘴，第一個箭嘴，然之後撳翻 F8，就係咁啦。呢個 F8 啫，就係撳你嘅鍵盤嗰個 F8。你試下撳你嗰個鍵盤 F8之後呢，佢就會自動喺度幫你錄噶啦。
你睇下我而家淨係撳我鍵盤 F8，佢就自動幫我錄啦。紅色、藍色、紅色、藍色，然之後呢個 replay 就自己撳啦嚇。呢個雖然你都可以用你嘅鍵盤用呢個 replay 掣，不過我唔建議咯。然之後我就教大家另外一個掛機嘅嘢。好啦，我哋今次又翻過嚟 Google 呢度啦。今次我哋就要下載呢個 Auto Clicker，要需要打出呢個 AUTOCLICKER Auto Clicker。咁我哋咧就需要用呢個嚟下載嘅，連結我都會放喺簡介嗰度俾你下載。然之後我哋就要撳呢個綠色呢個 download 嗰個掣，download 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得出呢個咁嘅樣嘅，呢嚿嘢就係 Auto Clicker。呢個咧可以校嗰啲秒數，呢個係毫秒號，通常我哋都唔理嘅，我哋就直接校到6啦，唔需要理嘅。如果你嘅電腦承受唔到嘅話，都係校翻100或者再高啲，唔好撳得太快啦。不過我通常都係校0倍出噶啦。然之後咧，佢呢度就話你需要撳 F6，即係你鍵盤嘅 F6嗰個掣，佢就會自動開始打噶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 show 俾大家睇下。嗱，我而家就撳個 F6，嗱，佢就自動開始打啦。你睇下我嘅血拳打得幾鬼死快啊！真係。好啦，我哋熄翻佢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要點樣掛機咧？冇錯，好簡單嘅啫。我哋就要拎個大佛出嚟，就係你掛拳頭嘅話就好似我而家呢個血拳咁樣，有得快 N1，而且唔會喐動嘅，咁樣就可以就咁打啦，輕鬆地下。隻小怪俾我打到飛起，完全冇得還拖。咁好啦，如果你想掛機好似我呢個黑刀嘅，嗱，你見我呢個黑刀1、2、3、4會向前衝嘅，根本就打唔到嘅，咁樣1、2、3、4打，咁樣向前衝完全掛唔到機嘅。咁可以點樣搞呢？咁我哋就要校翻呢個 Auto Clicker 裏面嗰嚿嘢。咁我哋 Auto Clicker 裏面呢嚿嘢呢，我哋就需要校1秒。呢度我哋打個1，咁樣就係1秒打一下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而家再撳個 F6，我哋就要企出面呢個位置有埲牆，咁樣啲小怪就打我哋唔到啦。一下。當然你嘅呢個傷害當然要高啲啦，唔係嘅話呢度啲小怪會打到你，好似咁樣。嗱，咁樣一下咁樣打，1秒。我就係咁樣掛機掛翻啲精通翻嚟。好啦，咁如果你話想再勁啲嘅話，咁可以點樣做呢？冇錯，我哋就過嚟呢一度。我當初掛機就係咁樣掛嘅。首先我哋就要拎呢個元素化果實，睇下你用咩元素化果實啦。呢啲元素化嘅果實，我哋就求其拎一個元素果實啦，就拎沙果啦，我最中意沙果。好啦，然之後呢，我就乜都唔拎，然之後開我哋嘅自動播放連片器 F8，然之後我哋再拎我哋靈魂吉他開 X。然之後等嗰啲小怪聚集到過嚟之後呢，我哋就喺度瘋狂 M1，完全唔需要理噶啦，因為啲小怪打我哋唔到嘅，我哋直接係咁打。然之後打死晒之後呢，我哋唔好心急，我哋就等嗰啲骷髏骨頭 respawn 翻嚟，繼續喺度撳。大概而家30秒左右，佢哋就應該差唔多起死回生啦。咁好啦，我哋需要熄翻我哋嘅拳法，然之後我哋再熄翻我哋嘅播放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再replay。
咁樣我哋就可以高級地咁樣升級我哋嘅拳法拳頭。好啦，拳頭同埋刀我都教咗你哋點樣掛機啦，咁我哋而家就教你哋點樣起嗰個掛機槍啦。掛機槍都好簡單嘅啫，我哋首先就要識翻我哋呢個防震模式啦。而家波夫推出咗呢個防震模式，好鬼死有嘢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去傳送門嗰度，我哋需要去彈高島，然之後我想升級我嘅求其一把槍啦，我想升級我嘅毒槍啦。然之後我哋需要企中間，嗱，我哋需要見到集合晒呢度所有小怪，呢度1、2、3、4、5、6隻小怪嘅。然之後我哋開個見聞色先，睇下啲小怪嘅位置。然之後我哋需要拎翻我哋嘅永久切果實，希望你哋有抽到我嘅永久切果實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開翻我哋自動播放面點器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撳個 F8，對住一個小怪咁樣打一下，呢度再打一下，跟住嗰啲小怪嗰啲你打下，再打下，呢度對準翻，冇錯啦。然之後我哋就等我哋啲小怪聚集，跳一下，咁樣開2set開技能。咁好啦，咁樣頭先嗰度毒槍嗰度跟翻佢哋嗰啲位置咁樣打完，咁樣喺呢度開個 X 記，再開翻個紫色咁樣，冇喐嘅情況底下，咁樣就可以好輕鬆地掛機600精通嘅啦。呢度係咪好簡單呢？遲啲我可能會拍埋手機點樣喺掛機波飛嘅，因為電腦有好多人都冇電腦，咁我就用手機嚟掛機啊，喺個波幅度。好啦，呢條片都差唔多啦。嗰個自動播放連點器同埋連點器，我會放喺簡介下面嘅嗰個 link。好，中意呢條片記得俾翻個 like 同埋 share 同訂閱我。仲有留言啊，我係阿神風暴啊。仲有嗰個自動播放連點器，熄咗佢嘅話係需要重新入過噶。係咁啦，拜。